我就住咗喺雲福廿幾年啦，由細到大都冇離開過呢條村，因為發生咗啲唔好嘅事先要搬走。如果唔係理應，我應該成世人都係會住喺嗰度。雖然對我嚟講，呢個地方承載住嘅大部分都係啲唔開心嘅回憶，但係呢個地方好似係我曾經好努力活着嘅證明。樓下公園張凳同我經歷過無數個我以為我會過唔到嘅夜晚。以前我諗住，如果當有一日我人生真係變好嘅時候，我會翻返去呢張凳，靜靜咁坐喺度發下吽哣。嗱，而家已經冇呢個機會。我以為呢6年我已經學識每一個日常都唔係必然呢個道理。越日常嘅記憶，原來越要用力去記得。我係嗰啲同理心泛濫嘅人，即係可能你會覺得我個樣好閪唔似啦，但係咯，我好難唔將自己代入去呢件事入面。平時我都唔會特別去記起呢個地方發生過嘅事，可能係自我保護機制啦。我好多個案嘅記憶都係零碎，可能怕自己記起，但我而家怕自己真係唔再記得，所以我刻意去回想過往嘅人事物，然後我記起同一層嘅一個婆婆，我甚至唔知佢叫咩名，佢都唔知我叫咩名。我哋嘅關係就只係每次見面，佢都好開心咁打招呼，新年會派利是。我好希望佢冇事，但其實我都唔會知個答案，亦唔敢去揾個答案。唔知後續件事會點，無論係重建定清拆，呢個地方都唔會變返以前咁。講緊我要每日返工放工都望住呢個畫面，唔係好識面對嗰份幸存者嘅內疚，點樣面對眼前嘅頹垣敗瓦？會覺得眼前嘅畫面唔係真嘅，以為拍緊戲，好想有人嗌聲咳，呢度就會着返燈。然後幫手做義工嘅畫面又有啲似曾相識。東邪西毒入邊有句對白係：當你唔能夠再擁有，你唯一可以做嘅就係令自己唔好忘記。只有活着嘅人先記得佢哋活過嘅痕跡。有啲嘢唔好慣，我會記得，我要記得，同埋保持憤怒。當我們一起走過。